宣讀宣講嘅聖經咧，仍然係記載咗喺提摩太後書第2章。咁呢個係呢章嘅聖經我第2次嘅嗰個分享，呢7節嘅聖經。咁啊，因為每一節嘅聖經提摩太後書每一節嘅聖經都有好豐富嗰個屬靈嘅應用同埋嗰個體會嘅，所以咧我絕對不捨得好快嘅或者係水過鴨背嘅講完就算數。真係我哋聽嘅講嘅一齊喺神面前蒙恩。請聽我讀出神嘅說話。佢話：我兒啊，你要在基督耶穌嘅恩典上剛強起來。你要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的，也要交託那忠心能教導別人嘅人。你要和我同受苦難，好像基督耶穌嘅精兵。凡在軍中當兵的，不將世務纏身，好叫那招他當兵的人喜悅。我若在場上比武非按規矩，就不能得冠冕。勞力嘅農夫，你當先得糧食。我所說的話，你要思想，因為凡事主必給你聰明。上次我信息嗰個重點咧，就係有兩個啦，就係頭嗰兩節嘅聖經，就係話咧，我哋喺裏邊係有呢一個嘅真理嘅靈住喺我哋裏邊。我哋所領受真理嘅靈住喺我哋裏邊咧，唔係一個膽怯嘅靈，係一個剛強、仁愛、謹守嘅靈。嗱，呢三個描述咧喺呢一個提摩太後書咧係常常嘅出現。下文嗰三個嘅嗰個嘅例子咧，亦都係針對住真理嘅靈喺我哋裏邊嗰個嘅無造所發出嚟嘅嗰個嘅力量咧，係可以達成一啲嘅目標。呢個達成嘅目標係咩目標咧？就係為福音嘅緣故，與保羅同受苦難。咁我哋裏邊有咁樣嘅所謂 potential， 咁外邊咧我哋需要神嘅恩典入嚟，裏應外合咧，我哋就能夠起嚟。所以咧呢個第一節就話勸提摩太就話，你要喺基督耶穌嘅恩典外嚟嘅剛強起嚟。剛強就係你裏邊嘅靈啊，同外邊嘅神嘅恩典咧配合嘅時候咧，你就能夠起嚟。你能夠起嚟咧，其中一個表達咧就係保羅，所以能夠話可以同佢同受苦難嗰個嘅動力喺邊度？好啦，另外咧就係呢一個福音嘅傳人咧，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邊，學習嘅過程咧，一定要有一個嘅目標。無論你揾到又好，揾唔到又好，你都要擺個心上去嘅，就係話咧，你要有接班人4代，你自己提摩太第2代。佢勸提摩太，你要揾一個能夠教導別人嘅人，即係揾 T2、T3 4代。OK， 但係好遺憾嘅咧，就係喺中國教會裏邊咧，你真係好少揾到一啲傳道牧師，佢哋有呢一個嘅門徒可以親手訓練出嚟。好多時一個好出色嘅牧師，環教會好出色嘅牧師，被神大大使用咧，係一代嘅啫。但係唔係話冇，少啊，極少啊，個比例好少啊。我見能夠有好多代嘅都係做牧師咧，已經唔難得，已經好難得啦。OK， 咁所以咧，即係呢個當然啦，係我哋環教會要努力嘅地方啊，就係，但係即係限制咗我哋嗰個傳統啦，同埋環教會一向以嚟嗰個文化同埋嗰個嘅時間所遭受嘅各方面嘅不足。但係我相信，因為時代嘅唔同啊，已經比而家比50年前或者係100年前中國教會嘅情況咧，已經有好大嘅進步啦。希望我哋繼續㗎啦。咁當然呢個即係如果我哋有生之年見到啊，當然拍爛手掌啦。但係我相信喺我哋唔喺地上邊嘅時候，環教會一路咁樣發展落去啊，係按住神嘅心意去發展，有神被使用出嚟嘅人，按住聖經嗰個嘅心意嘅吩咐去做聖經所講嘅時候咧，我相信環教會嘅前途咧係應該光明嘅。即使而家好似都好暗淡，但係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離開聖經嘅教導咧，已經好遠㗎啦。
當然我哋仍然係守住，但係我哋係守住一小部分，唔係全部都守住。即係唔係話我哋走歪路，而係我哋個能力不足，或者我哋嗰個嘅資源啊，各方面嘅認識啊，或者係神要興起呢一個環教會嘅時候嗰啲嘅情況係有時間性，即係唔係我哋話可以命定啦。好啦，咁呢度第3節開始，佢就話咧，話提摩太你要同我同受苦難啊，好像基督耶穌嘅精兵。嗱，呢個同受苦難呢個咧就我哋唔需要驚嘅，因為每一個人喺呢一個嘅福音嘅託付上面咧都有。如果你話我信主幾十年，或者係信主5年、信主10年，我都冇受過因為福音而受嘅苦難嘅時候咧，你嗰個屬靈嘅生命咧仍然好幼嫩。OK， 至少你要同人傳福音嘅時候咧，人哋拒絕你啊，唔聽你講啊，呢個已經係因為福音而受咗苦難。咁你連呢樣嘢都冇咧，你個屬靈生命嘅經歷會好幼嫩，甚至乎會好膚淺啊！嗱，即係我唔係得罪大家或者係點樣啦，呢個係事實啊。OK， 即係所以我哋唔需要驚呢啲嘅經文，或者有人話呢啲係寫俾傳道牧師嘅，我哋唔需要讀啊，呢啲都係廢話嚟嘅。OK， 當然我哋唔係保羅嗰個身份，但係呢個係一個嘅神，一個嘅普遍嘅俾個每一個人信徒嗰個經歷同埋嗰個責任同埋嗰個嘅負擔。咁至於有幾重幾輕咧，就視乎我哋係咩材料，神點樣用我哋呢一個材料。每一個人嘅材料都唔同，有人咧係神會特別恩待，或者係有啲係俾佢喺第二方面嘅發展嘅，都係為福音嘅緣故。所以我哋有陣時咧就唔需要比較，亦都唔需要睇佢嘅工作量。但係問題就係，我哋係咪照住神所俾過我哋嘅嗰個嘅任務去完成就夠啦？你覺得我好少啊？你咪喺你嗰個好少嘅，無論做得幾多又好，能力做得幾多好，範圍幾少都好啦。你做晒，我相信你嘅你第二時所守住嘅嗰啲嘅賞賜咧，係出乎你意料嘅嗰個豐富。OK， 今日我提到咧，你凡事要按規矩行咧，有好多好成功嘅牧師咧，當你去留意佢做事嘅手法嘅時候咧，我敢擔保咧，佢出好多，即係如果係有的話啦，佢出好多橫手嘅時候咧，就唔係按規矩咧，佢去到主嘅審判台前嘅時候咧，佢失晒。冇啊！神話呢啲唔係金銀寶石啊，因為聖經講到明啊，你要按規矩，唔能夠使橫手。嗱，使橫手呢個咧，好多時係迫不得已或者係點樣啦嚇。呢個我哋今日嘅信息嘅內容嘅。所以今日嗰個嘅情況咧就話，好啦，咁我哋點樣係根據保羅俾提摩太嘅3個嘅勸勉嗰個嘅，佢話咧，你喺軍中當兵就要唔好將世務纏身，咁啊要當兵人招你喜悅，咁啊做運動員咧在場上比嘛，即係呢個唔係打交啊，即係唔係鬥拳啊，嗰啲係所謂場上比武咧，即係話你大家做運動啊比賽啊，或者按規矩就要得冠冕，如果唔按規矩咧就冇啦。農夫勞力嘅農夫，你當先得糧食，呢個係牽涉到咧聖靈喺我哋裏邊所謂呢個剛強嘅咧，就係你要受訓練，就係好似當兵咁樣。仁愛咧就係你係勞力嘅農夫，有結果嘅時候咧，你第一個嘗到嘅時候咧，你對於你所做嘅事情，或者你對於所做嘅嗰啲嘅人嗰個仁愛嘅心咧，會出嚟嘅。第三咧就話你按規矩咧，就係你個所謂呢個聖靈咧係緊守嘅靈，緊守嘅靈。好啦，咁最後一句咧就係我所說嘅話，你要思想，因為凡事主必給你聰明。咁呢句咧係一句好廣闊嘅說話，就係話保羅已經講咗上面嗰啲啦。咁至於你點樣做咧，或者係咩時間咧，或者係點樣嘅步驟咧，還是係點樣咧？保羅冇 prescribe 或者係命令佢要點做，反而咧佢就話咧，主凡事給你聰明。
咁呢個咧，呢個聰明咧就話嗱，你有咁嘅知識啦，你已經有咁樣嘅體會啦，你點樣去做咧？神會幫你，就係神會俾聰明你點樣去運用你識得嘅知識去做神要你所做嘅嘢。OK， 但係原則就話你要努力睇到嗰個嘅收成嘅時候咧，你產生一個好強烈嘅仁愛嘅心。所謂仁愛咧，就係對於唔係對你自己嘅，係對你周圍嘅人啊事物嘅。咁就係牽涉到你嗰個事工嗰個成果。好啦，咁啊按規矩，你要知道按規矩。但係你點樣按規矩法咧？你點樣去跑咧？點樣去訓練咧？神會俾聰明你去做。OK， 你自己嘅能力，你體能嘅能力啊，或者你嗰個嘅點樣？好啦，然後咧當兵咧就講到你嗰個順服。你呢個順服咧，如果你係一個唔順服嘅人咧，你去根據呢一個訓練嘅時候咧，你真係要有一個好剛強嘅靈咧，你先至可以經過咁樣嘅訓練。咁今日呢個我有三點嘅大嘅信息，就係我哋點樣去接受訓練做呢個福音嘅傳人咧？好啦，佢就話啦，保羅就話啦，佢話你要同我同受苦難。咁你點樣同受苦難咧？你唔係自己攞苦嚟辛，但係你要知道你喺嗰個位置嘅時候咧，你一定會受苦難。好啦，你要受苦難嘅時候，你點樣頂得順啲苦難？就你嗰個訓練。如果要訓練一個人咧，可以忍受苦難咧，你去參加，即係而家攞一個嘅普通社會嘅例子，你去當兵，無論你當咩兵都好啦，或者咧你去做一啲去參加一啲嘅紀律嘅部隊啊，你做警察又好，做救傷又好，或者係去一啲係好講求呢一個嘅規律嘅，咁咧無論你參加邊一類嘅規律嘅部隊咧，佢哋要求你咧係聽命令，係服從啊。咁所有嘅人咧入伍嘅時候咧，無論你去做空軍、海軍、水兵，或者係呢一個嘅海軍陸戰隊，做陸軍、做警察、做救傷、做民安隊，或者係點樣嘅，係一個紀律嘅部隊嚟嘅，始終係有好多唔同嘅訓練，跑步啊，做掌上壓啦，要罰咧就罰全隊嘅人嘅，唔俾你食飯啊。當你食飯嘅時候咧，叫你出去買嘢啊，等等。佢要訓練你乜嘢咧？訓練你順服、聽命令。OK， 順服你，即係訓練你順服、聽命令。咁就係呢啲嘅紀律部隊或者係呢啲嘅軍隊最終嘅目標。因為點解咧？你如果你做軍隊嘅時候咧，你去上戰場咧，你要聽你個指揮官講，如果唔係咧，你隨時都冇命。咁有啲人即係做，即係去受訓練，或者係咧一時嘅失誤咧，就冇一條命㗎啦。咁當然即係佢哋即係因為去做軍隊喪命咧，咁就政府俾好多嘅優惠 ，OK， 咁但係你係要用你條命去換翻嚟嘅喎。咁所以咧，保羅就話咧，即係你要同我以福音同受苦難，好似耶穌基督嘅精兵一樣。咁嗰個在意嘅地方咧，就係你要接受訓練，係訓練你裏邊聖靈剛強嘅靈啊。你一個要受訓練，即係你受苦難嗰陣時，你頂唔順嘅，即係啲嗰啲教官咧鬧到你飛起，當面咁樣鬧你嘅 ，OK， 當面咁罰你嘅，仲要咧你要拖累你個 team 嘅人，即係我哋大家都知道，即係軍訓咧就唔係咁容易啦，就即係佢哋話你班人入嚟食飯嘅時候咧，就唔准講嘢嘅。一台嘅人食完飯就走，限你20分鐘食晒。你中間就冇咩講，我話唔中意食，咁啊，嗰個教官一聽到你咁講嘅時候咧，唔係你要走啊，
同你成隊嘅人咧，因為你咁樣咧就要走，要罰啊！咁你引起好多人際關係嗰個衝突，但係你大家喺一隊嘅裏邊嘅時候咧，你不得不如此，因為你係當緊兵，因為你係接受一個紀律部隊嘅訓練，紀律部隊係講求紀律 ，OK 就冇你自己嘅意思嘅，除非你係教官，咁啊你出咗咩事咧，個教官咧就全部孭起晒，要炒你就炒佢 ，OK 就唔會炒你哋嘅。咁所以咧呢度咧，保羅用咗呢個當兵呢個咧，就講出一個實際咧，就係耶穌基督貴為神嘅獨生嘅兒子咧，佢點樣學到順從啊，學到順服啊，喺苦難當中。嗱，呢個希伯來書講嘅，即係耶穌基督本身係有神性有人性，完全嘅神性，完全嘅人性。喺呢一個學習呢一個順從裏邊咧，佢都要從苦難嗰度學到。所以保羅就用呢一個當兵呢個係好嚴厲、好極端嘅呢個例子，就話咧，當個傳人咧，你要鍛鍊到你自己嗰個裏邊嘅靈，唔係膽怯嘅靈，係一個剛強嘅靈嘅時候咧，你要去面對苦難，經過苦難點樣做咧？就係要接受訓練，接受咩訓練咧？接受服從嘅訓練。咁你話好難啊？係啊，好難，冇人話容易啊。OK， 即係所以咧，即係神嘅僕人咧，喺即係嗰個嘅都有優秀嘅次序嘅排列嘅。有啲真係好順服神嘅訓練，但係你覺得佢容易啊？即係我哋只係羨慕一啲被神大大使用嘅人啊，咁啊一出口講聖經就好多人中意聽啊，好受感動啊，祈禱好好聽啊，神好答祈禱啊。佢哋唔係一朝一夕有咁樣嘅能力嘅，而且亦都唔係佢哋自己可以製造出嚟嘅。你知道佢哋背後用咗幾多辛苦、幾多苦難、幾多汗水、幾多眼淚，甚至乎血啊，去得到翻嚟嘅。我哋只係羨慕，哎呀，我好羨慕佢咁屬靈啊，各方面都做得咁好啊。我哋只係羨慕咋，但係你要睇一睇佢後邊點樣被神無做到咁樣嘅情況咧。我諗你知道嘅時候，你都唔敢輕易咁容易有呢個羨慕。但係咁樣講，即係咪神都要訓練到個個都好勁咧？咁樣嗱，嗰個原則就係話咧，作基督耶穌嘅精兵。咁啊，精兵咧都有好多個 grade 嘅 ，OK， 即係好似我哋而家食嗰啲米咧，都分 A grade 兩個 A 3個 A Super A 啦，點樣噶嘛，係咪？即係總言之，我哋係咩嘅神嘅材料，俾過我哋呢一個人係點樣嘅一個人？神點樣用我哋咧？點樣用我哋咧？我哋要知道咧，知道嘅時候咧，一味嘅信服。幾難都好，但係我哋知道呢個係神嘅心意，要我哋達到嘅時候咧，我哋會做到。但係我哋唔好羨慕其他人，我哋唔好羨慕周圍嘅人係點樣好或者點樣唔好法。我哋做我哋自己交俾我哋嘅事，神交俾我哋嘅事工。咁所以咧，我哋會成功嘅。只不過咧，我哋諗得太多太複雜，亦都咧同其他人比較得太多啦。或者咧，我哋由細到大咧，被培養到咧就係有條件講嘅。嗱，呢一點我唔想再講，因為即係我近係湊細路咧，我就好大嘅體會。即係無關乎我哋成日同神講價，原來我哋從細到大咧已經係被培養到咧係要講價，先至得到我哋想得到嘅嘢。冇辦法啦，但係。呢個係我哋真係已經係有好多先入為主，將嗰啲嘅營壘咧要逐步打破。咁所以咧，保羅第一點就係每個人都要受呢一個福音嘅苦難㗎啦。睇你一聽一重嘅啫，你唔想受咧都可以，但係你將來就會好辛苦啊！去到見到耶穌基督嘅時候咧，你冇得交，冇嘢交上去呈俾神。
咁你所有日實行為你預備嘅嗰啲嘅獎賞咧冇晒，而冇晒呢個咧係去到永生嘅噃。OK，第一個就係所謂做基督耶穌嘅精兵咧，就係要訓練我哋裏邊剛強嘅聖靈，能夠剛強起嚟，捱過去。OK，勇敢嘅，唔係膽怯，唔係怕死。好啦，佢話即係凡在軍中當兵啊，不在世上前身啊，好叫他啲人嘅喜悅啊。即係我唔想多講啦呢度。OK，就係即係佢哋都唔會話俾你成日同屋企人有來往。即係佢哋都好保密㗎，即係無論你喺美國接受軍訓又好，喺大陸又好，或者喺任何一個國家又好咧，佢派你去一啲地方咧係你屋企人揾你唔到嘅，佢亦都唔俾你通知屋企人，但係你都可以翻去 ，OK， 即係你通知屋企人，我幾時翻嚟啦咁樣，即係佢哋係知道呢啲嘢 ，OK， 咁啊即係嗱當然啦，有好多人攞咗呢節嘅聖經咧就話咁啊。傳道嘅人咁點算啊？佢哋即係又要照顧屋企啊，等等。我今日就唔喺呢方面鑽研落去，但係嗰個嘅呢度第3、第4節咧，即係嗰個嘅中心嘅重點咧，就係話咧，我哋要識得受訓練嘅時候咧，一個就係信服。你能夠信服嘅時候咧，第3、第4節咧，你會容易做到啲。但係呢啲即係第3、第4節，你即係我哋而家係用得好廣泛啊。OK， 咁呢個我冇可能喺今日呢段嘅時間咧，將佢再嚟講得多一啲。OK， 以後有機會先啦。好啦，第二個點咧就係人嘅在場上比武咧，非按規矩咧就不能得冠冕。嗱呢度佢哋即係當時體育活動咧，就唔係啲人咁着晒衫㗎噃。OK， 奧林匹克嗰啲運動咧。到後嚟啊，好後嘅世紀咧，先至俾你着衫嘅。喺佢哋當時初時嘅時候咧，係全裸嘅。咁當時即係冇女運動員嘅，全部係男運動員嘅。OK，即係佢哋點解佢哋唔着衫啊？咁啊，你冇晒任何嘅外來褲類啊，去比賽。OK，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按規矩咧，就係即係你唔可以自己製造啲規矩出嚟啊 ，OK？ 你要點樣跑，點樣受訓練或者點樣咧，係好嚴格嘅規矩。一唔得嘅時候咧，就唔得啦。你贏都冇用啊，就不能得冠冕。OK？ 咁我上次就好簡略提過一啲嘅人點樣唔守規矩法啦，我今日就唔重複啦。OK？ 但係呢個按規矩咧，我呢個禮拜咧就成日諗啦，即係嗰啲喺做神嘅事工方面啊，或者嗱，我唔講喺公司做嘢嗰啲嘅情況 ，OK， 即係嗰啲唔係喺呢個信仰團體裏邊。當然我哋都要按規矩，但係即係唔係喺嗰個場合講啦。呢個所謂按規矩就係我哋一團嘅信仰嘅人去做神嘅事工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千萬唔好使橫手，或者有啲嘢咧我哋係明知唔啱嘅，但係咧。我哋做慣咗，或者咧，人哋公司係咁做啦，做啲空殼公司出嚟籌錢咁樣，等自己又唔使負責任嘅，咁樣就去揾一大筆嘅錢，咁然後又分翻少少錢嘅俾人，咁然後咧自己就揦一筆走嗰啲，嗱呢啲叫空殼公司，嗱呢啲係法律容許嘅，但係喺基督耶穌裏邊建立教會嘅時候，可唔可以咁做咧？嗱，我哋要諗一諗。我哋要諗一諗，因為要按規矩嘅。你話要靈巧像蛇喎，係啊，呢個係靈巧，但係咪純良咧？所以耶穌基督俾啊，即係話你一方面要靈巧，即係要活潑，好嘅，要避開一啲嘅困難。但係你淨係識得靈巧避開困難咧，你就蠱惑。但係咧純良咧，就你要俾人搵笨，人哋蝦你。咁所以我哋兩樣都要有啊！呢個係純良係基督徒嘅品格，靈巧咧係我哋做事嘅嗰個嘅靈巧嘅地方。OK 係 flexible 嘅，係可以調整嘅，各方面可以嘅。但係嗰個嘅就係要純良，所以耶穌基督冇話淨係你要純良，淨係你要靈巧，冇啊，兩樣嘢一齊。所以咧呢個係叫按規矩嘅。
按規矩啦，咁你咪好咪不能得冠冕咯。咁你係即係有啲人喺地上邊做教會做得好興旺，好多人去或者係表面上係好成功，但係一旦發生事嘅時候咧，你發覺原來裏邊哇乜咁樣嘅，咁因為我哋唔知嘛，我哋只係睇外在，呢個都唔緊要啊。去到見耶穌基督面嘅時候咧，攞火嚟燒一燒驗一驗咧，冇晒啊！嗰時就慘咯。OK，因為即係你靈巧或者你唔按規矩，咁你都要打拼啊，去搏殺啊，去冒險啊。OK，即係你會瞓唔着啊，或者係好擔心啊、驚啊、會失敗啊等等。咁結果你都有啲成功，好啦，呢啲成功你諗住啊好得啦，咁樣你拎住呢啲成功去見耶穌咧，耶穌話我唔收火，一把火燒晒，嗰時後悔都唔嚟唔切啊。OK，嗱，即係所以即係我喺教會日子唔少啦，即係我睇到好多人即係好成功，但係我又知道咧，呢啲好成功嘅人咧，使好多橫手，我就知道咧佢哋以後會失去好多，因為佢哋守唔住。咁呢啲係咪佢哋唔知或者點樣咧？就唔知啊。即係有時我哋即係喺一個位置裏邊咁啊，啲執事會啊或者啲長老啊睇你啲功課成績啊咁樣等等啊，咁有時真係好似逼不得已啊。但係因為呢啲咁樣嘅逼不得已而使橫手咧，聖經講明啊，不能得冠冕。OK，即係所以即係我哋每個人嗰個屬靈嘅情況咧，我哋要認真嘅考慮，認真嘅思想。咁喺我哋平信徒，我哋即係喺教會裏邊嘅時候，即係起碼我哋做呢個事，做一啲嘅事情嘅時候咧，我哋對得起自己主，係按規矩做嘅。可能人哋唔知 ，OK，咁按規矩做，即係唔按規矩做嘅時候，你亦都唔會同人講。人哋問你嘅時候嘅情況點啊？你唔按規矩嘅時候，你唔敢同人講嘅時候咧，你自己理虧就過唔到咧，咁就係咁啦。所以咧，即係我哋每行一步嘅時候，我哋真係要諗清楚，唔好呃自己啊，唔好呃自己啊。OK，你唔敢同人講嘅嘢咧，就一定有問題。好啦，即係要按規矩，即係唔得冠冕啦，咁唔好諗到咁遠啦。OK，即係你唔係你有啲你唔按規矩做嘅時候咧，你唔敢同人講，人哋問起你嘅時候咧，你都驚。跟住咧，佢話勞力嘅農夫先當得糧食。咁當然啦，呢個農夫好勤力，見到即係自己嗰個耕種有收成嘅時候咧，真係好開心。OK，咁呢度保羅點解要用呢個咧？就話即係應用咗即係做福音嘅傳人嘅時候咧，你直接參與嘅嗰個嘅咩咧？你會對於你所做嘅事，對於你所做嘅事工喺嗰個人嘅身上嗰個人啊，你嗰個仁愛嘅心咧會多，即係起碼你唔會容易放棄佢啊。咁你唔容易放棄佢咧，即係表示你都對呢個人嘅仁愛嘅心咧有少少。OK，上文就話啊，你要按規矩啊，就呢個咧就係聖靈嘅謹守嘅心，按規矩謹守嘅心。OK，同受苦難，即係要去接受呢一個嘅軍訓當兵，呢個咧係要學習順從，使你嗰個嘅裏邊嗰個嘅唔順服咧就剛強起嚟，個靈咧就係順服嘅靈，剛強嘅靈可以捱過去，唔係容易㗎。即係嗰時我哋做救傷隊初時受訓練嘅時候咧，真係要咩㗎？佢哋要求係叫做 absolute obedience。OK， 第一堂個教官第一句嘅説話，佢話你哋入嚟做救傷隊，無論你學得好一唔好，我哋第一個要求就係你要有 absolute obedience， 絕對嘅服從，叫你做乜你就做乜。OK， 你明知錯嘅呢個都係 order 嘅時候，你都要做，但係錯咧唔係喺你身上。呢個係佢哋嗰個情況。當然喺神受嘅訓練嘅時候，當然係嗰個嘅情況唔同，但係嗰個原則啊，
耶穌基督都係因為喺苦難當中學到順從。OK， 咁呢個就係佢剛強嘅靈。好啦，咁你呢個有理所當得首先有糧食咁樣，呢個係好正常啦。咁保羅要用呢一個事實咧，其實咧就係安慰所有做神事工嘅人咧，係一個勞力嘅農夫，你會見到果效嘅時候咧，你係一個最開心，即係等於使徒約翰話啊嘛，即係我見到我親愛嘅兒女，佢各方面嘅長進，又聽我嗰個命令嘅時候咧，我嘅喜樂可以得到滿足，係不能言傳嘅。嗱，呢個就係嗰個仁愛出嚟。對於接受你嗰個訓練或者係被你無做嘅個人，你會對佢冇咁容易放棄，即使佢有啲説話有時頂心頂肺啊，或者係點樣，你會顧念到佢係有成績嘅時候咧，你唔會咁容易放棄佢。OK， 咁即係所謂你當先得糧食嘅意思。OK， 咁保羅講咗咁多啦，喺講咗呢幾節，佢話咧，我所說嘅話你要思想，因為凡事主必給你聰明。嗱，呢度有好多嘅空間，就係話你點樣去做，幾時做，同埋個份量嘅力量可以斟酌，按住你自己嗰個情況啦。咁啊，所以咧就話神係俾你有聰明，聰明咧就係話俾你一個嘅你有咁嘅知識啦。而家嗱，我同你講呢啲話啦 ，OK。咁保羅都期望佢會去做㗎，當然啦。咁但係你點樣做咧？做成點樣咧？你用幾大嘅功夫咧？就按住你自己神俾過你嘅聰明去做。OK， 唔係死去做，係神俾你聰明，即係你應該識得運用你嘅知識，點樣做呢樣，點樣做嗰樣，點樣做，即係講到分配嘅時間啊，等等啊。你照顧你屋企嘅家人啊、兒女啊等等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寬嘅嗰個嘅原則啦。咁聖經嗰啲原則有好多係緊嘅，有好多係寬嘅。呢度咪咯。嗱，我同你講嘅，你要記得，我叫佢即係話你要思想啫噃。OK， 就冇話我所同你話咧，你要全部跟住晒去做。OK， 嗱，因為咧凡事主必給你聰明，就咁解啦，就俾一個嘅寬度佢。嗱，呢個原則喺度啦，有啲咁嘅命令啦。OK， 等等。OK， 咁你點樣去回應咧？神會俾你聰明，即係話咧，你會有從神而嚟嗰個嘅智慧啊，去識得用你手上有嘅嘢。咁我哋即係喺呢一個嘅第一章頭嗰幾句説話已經有啦，即係我哋所有嘅咧就係神俾過我哋託付，俾過我哋有屬靈嘅恩賜，俾過我哋有呢一個嘅福音，有呢個神嘅説話，有真理嘅靈喺我哋裏邊內住。咁特別就講到呢一個真理嘅時候咧，三方面，唔係膽怯嘅負面，正面嘅就係剛強嘅、仁愛嘅、謹守嘅。咁呢聖靈呢三方面嗰個咧，就喺第二章嘅呢幾節嘅聖經裏邊咧，就清晰嘅講出嚟。你裏邊嘅靈點樣係可以叫做剛強、仁愛、謹守咧？有 illustration 俾你。咁我咪照去做咯。譬如我哋即係我要講主日學、講信息、講靈修咁咪照住呢啲原則去做咯。唔一定講得好做得好，或者係好多人中意。呢啲唔關我事。關我事嘅咧就係我做成點樣，就係咪按住呢啲原則去做，剛強、仁愛、謹守。OK， 因為每個人嗰口味唔同，想聽嘅嘢唔同，即係唔可以10個人聽嘅時候10個人都中意，10個人聽嘅時候有1個人中意嘅時候咧，即係有幫助嘅時候咧，我呢啲鼓掌就係勞力嘅農夫啊，你當先得糧食。OK， 所以即係對於個事工，對於中間嘅人嘅仁愛咧就出嚟。嗱，呢啲即係我哋要去實驗，要去體會，要去做咧先得。如果唔係，我哋就咁聽完，我聽好聽，咁你會好容易忘記㗎啦，係咪？嗱，呢啲係事實。
我唔會討你嘅喜悅啊，講啲你中意聽嘅嘢，反而我中意講一啲你唔中意聽嘅嘢咧，嗰啲反而咧係重要。好啦，我今日嗰個嘅信息到呢度啦嚇，記住3個嘅例子就係要訓練我哋剛強嘅靈、仁愛嘅靈、謹守嘅靈，就喺呢一個嘅當兵、場上比武、做運動員唔好使橫手，做事工唔好使橫手。OK， 仁愛即係努力做神嘅事工，對你嗰個事工本身同埋俾你服侍嘅人嗰個嘅仁愛喜愛嘅心。好，我哋一齊祈禱。神感謝恩典俾過呢個器皿過去幾十分鐘嘅時間，將呢個好皮毛嘅嗰個嘅認識傳遞，使得啱你嘅你使用啊，保守喺弟兄姊妹嘅心中，我哋可以隨時攞出嚟應用，增加我哋嗰個屬靈生命嗰個豐富啊，就喺我哋平常嘅生活日子裏邊表現出嚟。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